好，呢個咧比較特別啊，就係如果本身你有個圓形啦，圓形個 centre 係叫做49啊0啊，跟住咧我有條線斜切過嚟，咁唔知切喺邊個位啊？但係我總之就係知個 slope 咧就係叫-4，咁佢可能有機會 cut 中呢度都唔定嘅，但係我唔知啦。有好多個版本，但係你會發覺咧呢度所有嘅版本咧，佢哋個 midpoint 其實都係呢啲位嘅，就我用第二隻顏色寫啦。呢啲位、呢啲位、呢啲位，咁有咩特別啊？就係一條 perpendicular bisector of 呢一個 PQ 嘅，係啦。咁即係簡單嚟講，呢個 ST 咧就一定要喺呢條線上邊。好啦，呢條線有咩特別啊？頭先提過 perpendicular bisector 啊嘛，即係咧佢個 slope 咧就係1/4嚟嘅，係啦。咁即係你會見到呢扎嘢啊，就應該全部都係呢條線嚟啦。而呢條線個 slope 係1/4，咁所以我哋會知道一係 A 一係 C。咁跟住第二個重點係咩咧？第二個重點係你睇得出佢 pass through 呢點嘅喎。咁即係我將呢點代入去就應該啱啦。咁代入去邊度咧？第一個49減4乘0減49就出到0，搞掂 A。